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返到嚟吳氏一族啊！我係一對孖女、一對孖仔嘅媽媽。今日係我生完 BB 嘅第42日，月子中心呢就安排我上去覆診。咁一早揸車到高鐵站啦，見到停車場都咁嘅情況，可想而知復活節假期係幾多人唔喺香港。咁眨下眼就到醫院啦，之後就上2樓婦產科去揾返婦科醫生做檢查。同埋去見物理治療師做個盆底肌測試。咁呢啲檢查同埋測試呢，都喺月子套餐入面贈送㗎，所以又可以慳返2000幾蚊喺香港睇婦科醫生。不過如果當中需要化驗啊或者藥物嘅話，就需要自費啦。依家呢，我就做緊盆底肌測試。這裡是盆底肌啊，您現在收縮一下就感覺夾，對，好，放鬆。好，再來一次收縮，好，放鬆，好。我都係第一次做呢啲檢查。咁物理治療師同我講呢，因為好多媽咪生完 BB 呢，除咗腹直肌呢會拉闊咗啦，或者鬆弛咗之外呢，其實盆底肌都會有一定嘅受損。呢方面我真係唔識啊，我以為要去到更年期先需要用呢啲儀器去做修復啊或者保養。同埋當年生阿女嘅時候，都係講緊腹直肌要紮肚呢一樣嘢咯。所以做人阿媽唔容易，除咗身體外觀上嘅變化，身體內面都好似一塌糊塗。真係醫生所講，一命換一命。所以各位媽媽除咗愛錫仔女之外，都要好好愛錫自己啊！實在太大感觸啦，所以呢個時候我都要好好愛錫我自己。係時候出去 happy 下，就係去做我鍾意嘅頭療同埋精油按摩。已經成年冇嚟過啦，咁呢個時候我就準備按摩啦。好開心今日仲有位姊妹陪我上嚟，咁我哋按完摩之後梗係醫肚啦。不過我哋唔可以逗留太耐，因為佢又有小朋友，我又有4個小朋友，所以我哋好求其揀咗間餐廳，醫飽個肚就要返香港啦。今次坐月呢，我身邊好多親朋戚友都話我做得好好，因為除咗面色紅潤咗之外呢，我收身都收得好快，對比上一胎真係差天共地。依家連腳嘅水腫都冇嘞，咁我依家都有用啲修復帶嘅，不過以前啲衫褲就全部可以着得返咯。呢樣嘢都係最大得益嚟嘅，唯獨是仲有個好粗壯嘅手臂，呢個強勁嘅臂彎，真係要諗辦法減佢啦。至於我面部啲雙下巴就冇辦法啦，真係可能玩手機玩得多，耷低頭搞到好多肉肉。咁今日做埋檢查，即係代表成個月子旅程完結啦。雖然個過程好舒服，但係我都唔會再有下次噶啦，封肚啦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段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